3年嚟，佢同佢團隊喺香港珠三角係冒起得最快嘅販毒集團，勢力可能伸展到東南亞。我哋跟咗佢幾年，今晚一定要將班粉腸拉晒翻嚟。Yes sir。收貨。各單位注意，原來你先係差佬啊！2749呢一個係長時間嘅臥底計劃，你警察學校嘅記錄會刪除，只有我同重案組嘅黃 Sir 知道你嘅身份。Yes sir。邊個住？唔知。我知你唔係好想俾人知道你同黎家嘅關係，同我哋兩兄弟呢個事實如果呢次俾我搞掂，我哋黎家以後就可以同你同做。你揀我係咪因為我係校細佬？以前阿爸做每一樣嘢都係為咗屋企。我都係，我希望你都係。差人嚟㗎嘛？林柏升勾前8週就自動退學，其實嗰陣係人都知你俾阿 Sir cap 咗去做臥底啦。我死鬼老豆啊，成日同我講，話做人一世專心做一件事就得啦。拎起容易放低啦，你應該等我高興。我以後要做一個好警察。你哋而家好似順風多。咁得閒嘅唔使做賊㗎。每年今日我都會嚟。殺人放火咁腰帶，修橋補路冇屍骸，個世界唔應該係咁。我知你等咗4年，我唔想你冇得撈啊，細佬。太遲啦！我啊寧願唔做好人啦。我哋差人嚟㗎嘛！點解要殺咁多無辜人？我俾個機會佢哋講句，整個差人唔係一個好盲仔嘅。點啊？咁怒氣傷身。